好啦，第23條 Michael 嘅最後一條啦，咁啊出 Lorenz curve 嗱，呢個我要澄清一樣嘢㗎嚇，喺真嘅嗰份考試卷唔係就咁俾咗2條 curve你，佢係有埋啲咩即係100啊、80啊，即係有埋啲刻度喺度嘅 ，OK？ 咁但係我呢度特登就唔擺個真嘅 diagram 出嚟，點解咧？就係我 show 俾你睇，其實嗰啲刻度係冇用，因為有啲人望到呢啲咩20% 咧，真係走去揾埋嗰啲咩80啊、20嗰啲咧，我嚟講係唔使嘅。OK， 好啦，咁 Lorenz curve 從來只有一個嘅 conclusion 嘅啫，就係 income distribution。OK， 我亦都特別強調話 income level 嗰啲咧係全部都揾唔到嘅，因為佢淨係 show 個 distribution 唔係 show level。好啦，咁攞住呢個技巧入去玩啦，咁你就玩死咗呢條啦。點解咧？呢一條比起平時嘅題目係多咗一樣嘢，就係呢句。即係原來題目唔係淨係 show 俾你睇 income distribution， 其實佢仲同你 show 埋個 income level。咁如果我真係有講 income level 俾你聽，咁我梗係知道個 income level 係點樣啦。咁所以呢啲又係啦，唔好囫圇吞棗。你要知點解我教開 Lorenz curve 就話一定係同 income level 冇關，係咪？係有原因，係個 curve show 唔到。但係如果下邊有 extra 資料，咁你梗係要識得轉彎啦，你個腦係咪？好啦，咁但係呢啲唔難啦，係咪？咁呢個你識得睇 Lorenz curve 嘅，咁應該係即係。income distribution A 嘅話應該係 more equal 啦嚇 ，B 嘅話個即係距離個45 degree line 遠啲，咁就 more unequal 啦嚇。咁所以 Gini coefficient A 就會細啲啦。OK，Gini coefficient 越細就代表越 equal 啊嘛，個 income distribution。OK， 好啦，咁啊2咧就係有啲人如果佢囫圇吞棗就會即刻交叉，income level 我錯啊咁樣，咁你就賴咗嘢啦。OK， 咁考評局特登出呢條咪就係陰呢啲即係囫圇吞棗嘅學生咯。而係啱嘅，點解咧？如果我本身已經 equal 啊，即係代表兩個國家嘅嗰個 income 嗰個 structure 係完全一樣，咁即係點咧？如果 A 係 equal 啲，就即係代表窮人 ，OK，low income group 同 B 嘅 low income group 係可以直接做比較，因為佢哋嘅 income level 係一模一樣，即係佢哋嘅最有錢嘅人嘅 income 係幾多錢，最窮嘅人嘅 income 係幾多錢，係一樣。OK， 咁所以啦，你就可以直接比較到佢哋嘅 income level。如果我哋 A 係 equal 啲，亦都代表窮嘅人喺嗰度係有錢啲嘅。OK， 有錢過 B 嗰啲，咁所以佢係啱嘅而係 OK。咁啊3嘅話咧，咁就 earn 即係 compare proportion， 咁呢個都係當 income distribution 咁樣睇，咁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啦。你 A 係 equal 啲嘅話咧，咁即係代表有錢人都唔係好有錢咯，係咪？有錢人佢賺嘅 proportion 可能係細啲咁樣啦嚇，即係佢可能賺全個 economy 嘅60% 嘅收入，咁但係喺 B 嗰度係貧富懸殊非常嚴重咧，咁即係最有錢嘅嗰批人咧，佢十戶八戶已經賺咗全個 economy 80幾90% 嘅 income 噶啦已經，咁所以3都啱。咁啊，如果即係聽完都係懵下唔係好知嘅話咧，咁俾埋個數字，因為真嘅題目係有數字嘅，咁即係如果你睇完哇驚喎，唔知點算喎，咁算啦，咁我即係俾埋個最傳統最把炮即係最慢嘅方法俾你睇，咪呢個係即係 percentage cumulative 嗰個所謂咩 percentage 咁樣啦嚇，咁啊個 of 個 income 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嘅 decile group 啊嘛 ，OK， 咁你真係要睇嘅 bottom 20% 嘅 household， 咁即係20% 嘅 household， 即係呢個位啦，20 decile group 呢個位啦，咁你咪睇佢嘅 income 有幾多啦。佢究竟 earn 咗個國家嘅總共嘅 percentage of income 係幾多啊？咁但係由於 total income 係一樣噶嘛，咁所以 percentage 越低或者越高咧，就已經可以直接 conclude 埋個 income 係有幾低同幾高。平時唔得噶嘛，因為平時淨係 show percentage， 你兩個國家嘅 income level 唔同，你係唔能夠直接比較兩個國家嘅 income 嘅幾大噶嘛。你喺兩個國家嘅20% 代表嘅 income。個 amount 都係唔同噶嘛，咁但係佢如果而家已經 fix 咗係 equal 嘅話，咁就冇問題啦嚇。同樣啦，呢度又係睇翻20% 嘅位置，哇低好多啊，係咪？呢度可能先得個5%，呢度就可能有成15% 咁樣。咁所以 A 嘅 percentage of income for 個 low income group 係高啲，但係因為已經俾咗 total income 係 equal 嘅話咧，所以15% 所代表 income 嘅 amount 一定係高過5% 所代表嘅 income 嘅 amount。OK， 冇咗黃色 highlight 呢句嘢就唔可以咁樣 conclude，因為15% 嘅 total income 咁，但係可能 A 嘅 total income 只係100蚊，但係成個 economy B 咧嘅 total income 可能係1萬蚊咁樣，咁你1萬蚊嘅5% 都高過100蚊嘅15% 㗎啦。OK， 希望你明白呢個嘅道理啦。